做報告除咗內容之外，整齊嘅格式都好重要。最重要嘅格式技巧有4樣。第一樣呢，就係 justify 左右對齊。大家可以見到文章入面嘅文字末端本身係左右不一嘅，呢個時候只要撳一撳上面中間嘅功能表，喺呢個位置我哋選擇 justify 之後，所有文字嘅前後都會對齊晒。如果撳靠左對齊，咁尾嘅部分呢就唔會對齊噶啦。撳翻之後就會齊整翻，咁樣文章望落就會順眼好多。另一個幫助整齊文章嘅呢，就係個 tab 掣製表鍵。好多中文嘅文章開頭嘅時候都要空兩格，唔熟悉嘅朋友可能會撳空白鍵，係咁撳。咁但係呢，未必每一行都會對齊到嘅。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用 tab 掣，佢會自動向前移動幾個空格。咁樣做呢，我哋就可以整齊到佢哋頭嗰個部分嘅格式啦。第3個常用嘅功能就係行距，係用嚟分隔行與行之間嘅距離。如果行距太短，將睇落嘅時候就會好辛苦。呢個時候我哋可以使用行距，佢預設咗喺功能表上方嘅正中間部分。咁我哋可以撳 Ctrl A 選擇成篇文章，再喺行距度選擇距離。一般嚟講呢， 1.5 至 2.0 都好足夠噶啦。最後就係設定常用嘅樣式。文章嘅每個位置用嘅文字格式都好唔同，如果每一次我哋都要逐樣咁設定，就會好麻煩。呢個時候我哋可以喺上方較右嘅呢個位置選擇常用嘅樣式，例如學校呢度用標題嘅樣式，歷史就用標題1嘅樣式，咁樣睇落呢就會更加美觀啦。而且仲有好多個唔同嘅格式俾我哋選擇，方便我哋做唔同嘅效果。學識咗呢4個基本功能，基本上份文章都整齊咗好多噶啦。